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咧就會講翻我呢幾日啦。咁我真係上篇啦。咁因為咧我之後咧仲會有幾日嘅，我預我之後應該會買嘢噶啦，所以我就拍住上篇先啦。咁我首先就講我之前拍過啲片啦，再加埋我之後買嗰啲嘅動漫商品。首先啦，呢個之前都介紹過噶啦，就係呢個星光樂園嘅咪啦，都係蘇菲嘅，係啦，一樣咧就呢一支啦。咁之前都講過，如果你想睇下入面內容咧，就可以睇下我留意一個 YouTube 啦。呢個就係陶樂斯嗰支咪啦，細迷你嗰支嘅蛋啦。我之前都有講嘅，如果大家想有知道咧，就可以都去睇噶。咁而家就到杯墊啦，咁就係琴日去呢個 Anime Cafe 啦，咁就係星光樂園做主題，咁就係大阪嘅日本橋啦，同埋秋葉原嘅 Anime Cafe 都係呢個星光樂園嘅。咁我就抽到眼鏡姐姐啦，咁立啦，呢啲同人換嘅，呢個就花音，呢個就係朱莉女神嘅，係啦冇啦。咁我而家就講翻我啲事情。呢一種咧就係喺 Anime Cafe 嗰啲下面咧。下面嗰幾層嗰啲咧有得賣嘅鎖匙扣，好平嘅啫。咁就有呢隻女歐娜啦。呢個就係 Love Live 嘅 Kotori 嘅鎖匙扣啦。仲有就係呢個無齒葵嘅，就係星夢學園。咁就鎖匙扣。到呢個啦，咁我就喺呢個大江戶溫泉物語啦，咁就有得玩呢啲嗰啲吊水球嘅，咁就我無意中就見到呢個星光樂園啦，咁我就買咗啦。係啦，咁就正版啦。咁呢個就今日嘅收穫啦，就有呢一包嘅新出啦，咁就第9彈嘅，咁就係佢呢隻有2粒心形嘅軟糖啦，同埋嗰啲卡，點知有一種咧就係有鍍金咁樣啦，有13種就係普通嘅，咁我希望抽到鍍金啦。就有3XL 嗰啲啦，有唔同嘅，咁我而家就開啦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就展開啦。咁係啦，緊張。哦，先得唔緊要啦。咁就抽到呢一隻 Fortune Party 嘅衫啦。咁都閃嘅，都幾靚。雖然抽唔到鍍金，但係都 OK 嘅，呢隻下 N 啦。然後咧入面就有2粒糖啦，咁就心形嘅，係啦冇嘅，呢度就冇晒啦。咁我打晒佢先。到仲有一樣嘢啦，咁我就喺一間超級市場啦，就見到呢個扭蛋嘅啦，咁就係有啲糖嘅。可以扭出嚟，咁就呢隻就係立立啦，我揀咗呢隻。咁我見到嗰度剩翻有 Jason Parfait 啦，即係呢一個位有 Jason Parfait 同埋淨係美麗啫。咁我揀立立啦，仲有得一咁就咧，嗰啲上面就會有一個夾啦，咁就係呢個立立。咁我就開俾大家睇下先啦。
剪爛個包裝先啦。係啦，咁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開咗啦。咁就咁樣啦，咁就乾淨。咁就呢度有個夾啦，就一粒，應該係裝飾嘅啫，立立嘅。咁就可以擺呢度擺唔到，只可以夾喺呢個上面啦。睇下要夾嘅。呢個咧就係扭嗰個位啦，就扭啲糖，咁我就未開啦，我費事開，咁就已經大概講完佢主要嗰啲啦。咁好啦，希望大家鍾意條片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